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啤梨媽媽。今日我會介紹外皮係綠色、果肉係紅色嘅西瓜俾大家。西瓜含大量水分，既美味又消暑解渴。紅色嘅果肉含有茄紅素、β胡蘿蔔素同維生素 C 等唔同嘅抗氧化物，有助促進新陳代謝同維持身體健康㗎。大家記住啦，2至5歲嘅幼兒每日最少要食1份水果，而6歲或以上就最少要食2份啦。1份水果相等於半碗切粒西瓜。水果對身體有咁多益處，大家記得每日都要食足夠嘅水果啊！西瓜香甜美味又有營養，今日我哋就一齊學接西瓜啦！首先準備一張紅色正方形摺紙，紅色嗰面向上，沿住虛線對摺至摺痕出現，然後還原。畫面四邊出現4條斜斜地嘅虛線，沿住虛線跟住箭嘴嘅方向向內摺。之後，沿住虛線，跟住箭嘴嘅方向，將頂部向下摺，再將底部向上摺。畫面四邊出現4條斜斜地嘅虛線，沿住虛線，跟住箭嘴嘅方向向後摺。我哋差唔多完成㗎啦，沿住虛線，跟住箭嘴嘅方向，將左右兩邊向後摺。沿住虛線，跟住箭嘴嘅方向，將上半部分向後對摺。最後喺紅色位置畫上細小點點，同埋將底部白色位置填上綠色，成為西瓜嘅皮。西瓜摺紙完成啦！水果既好味又有營養，你哋今日食咗足夠嘅水果未呢？